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m 啊。咁啊，今日介紹錦輝苑一個未補地價居屋啦。咁錦輝苑嚟講喺馬鞍山都算上新嘅居屋屋苑嚟嘅。咁佢主力即係涵蓋咗開放式一房同埋兩房單位。咁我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就280尺，你可以叫佢做開放式。咁啊，但係房署交樓嗰陣時都係間吉屋，冇間過任何嘢，等你自己去間房嘅屋嚟啫。咁啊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嘅間隔先。好啦，單位實用面積280尺，咁啊戶主間咗2間房啦。咁啊，我哋入到大門咧就會見到開放式廚房。咁啊，仲有明火煮食啦，放咗洗衣機啦。咁啊，雪櫃就放咗喺呢個位置。咁啊，跟住就洗手間。好啦，戶主喺呢度間咗間房，連櫃、客飯廳，呢度亦都有一排嘅衣櫃。呢邊就陣咗另一間房，其實會有啲人咧係會呢邊全部做晒廳，呢邊係間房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Sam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